今日我會帶你哋畫胡桃先生。我哋需要一張紙、一個擦膠同埋一支鉛筆。記住支鉛筆要尖啲啊！呢啲好棍，就要刨㗎啦。我哋一齊開始畫啦！睇下胡桃先生又戴頂帽喎。我哋畫咗頂帽先。如果你有少少唔得，你可以用擦膠。畫好之後，再睇下佢下邊個身係長條形嘅，隻腳係倒轉咗嘅。我哋跟住去畫。記住加埋佢隻眼啦。然後佢隻手係咁樣嘅。得4隻手指，冇好似我哋咁3、5隻手指。其實已經畫完啦，但係我哋要加顏色。顏色筆就喺呢度。我哋用咩都得，但係我哋要有顏色就得㗎啦。我用粉彩，唔知你用乜嘢呢？我哋會跟住佢嘅顏色，佢有2隻顏色，我哋就攞2隻色。佢係綠色同紅色，我哋就攞紅色同綠色。好多顏色㗎。呢度係綠色嘅，定係我哋油咗上面呢？我哋油咗上面先，佢頂帽係紅色嘅，睇下。然後我哋就油返紅色。咁油咗未啊？仲有好多空位喎，油埋佢。記住油顏色要油得靚啲，唔好好似我出世界。然後我哋攞綠色，綠色係佢個身體。綠色。
游完未啊？仲有隻腳。我哋成個游完啦，但係好似睇唔到佢個嘴同口喎。我哋用黑色滾翻個邊啦。黑色，呢個係黑色。咁就清楚晒啦。我哋可以滾下成個。係咪好靚啊？佢除咗佢淨係得呢個人同埋呢啲路，唔係好靚噶喎。我哋加埋太陽風景啊！知唔知條太陽點畫啊？要用黃色，然後做個圓圈，游佢。圓碌碌嘅圓圈完成啦，然後加幾條線仔。個太陽完成啦，係咪好靚啊？然後我哋可以用藍色、淺藍色畫雲，你可以打圈畫㗎，咁樣會更加靚。畫兩嚿都得，你鍾意畫幾多嚿都得㗎。然後我哋畫一個風景俾佢，我哋可以畫磚路啦，同埋草地。然後我哋而家畫磚路啊！我哋可以畫一格格嘅。我哋已經畫咗直線，而家可以打橫。咁樣就好多磚仔啦。靚唔靚啊幅畫？其實我哋好容易就可以畫到一幅靚靚嘅畫，其實仲可以加呢啲嘢㗎。係咪咁樣仲豐富呢？佢可以講嘢。呢幅畫我哋就畫完啦。你畫完嘅感受係點啊？你有冇睇過胡桃先生嘅書呢？記住我啦，拜拜。